總統特朗普話要將美國重新變為偉大。喺美國整 iPhone 啊！第一，成本肯定貴咗啦。第二，佢哋係咪真係整得出嚟都仲成疑啦，係咪先？我哋中國人咪成日講嗰句咯，係時候見證奇蹟嘅時刻啦。如果俾美國人整 iPhone 會點？鬼知啊，冇人知嘅嘛。點知啫 Jimmy Fallon 你知啦，嗰個搞笑節目嘅主持，佢就直接同大家講話，嚟啦，我示範俾你睇。如果將來係美國人整 iPhone 會變成點？佢話第一讓你問部機 iPhone 最出名係咩？唔係 Siri 咩？但係美國版 iPhone 冇 Siri 啦，知唔知？佢叫咩？你要話 Hey Johnny， 直情叫 Johnny 就係特朗普成日嗌嗰個 Johnny 係咪先？跟住你問佢今日天氣點啊？佢唔答你天氣，佢話咩？Climate change is data has been invented by China。氣候變遷係中國編出嚟呃人嘅，根本冇呢回事。跟住你再問，喂，咁最近有冇油站啊？佢話 You couldn't take that if you drive Tesla。你揸 Tesla 嘅話，仲加咩油啫？你話 Johnny， 我要去接個仔放學啊。佢就話 No， 冇咩教育部啊。做咩啫？做 iPhone 啊嘛。你個仔唔使返學啦，忙住整 iPhone 啦。你試下咯，睇下係點啦。就係咁，佢同你講呢個咪就係 Dotty 啦 ，OK？ 歡迎嚟到 TikTok， 呢度就係你每日八卦頭條加熱門時事嘅一站式頻道。我哋唔淨係講八卦，仲會講埋背後嘅邏輯。我哋唔只係食瓜群眾，仲會幫你剖瓜睇清楚成件事，用最輕鬆嘅語氣講最入心嘅道理。娛圈大事、國際局勢、社會風波，樣樣都傾下。我哋唔賣情緒，只係想同你分享啲睇法。每日幾分鐘，帶你睇清熱鬧背後嘅真相。如果你鍾意呢個頻道嘅話，請訂閱、點讚、分享、評論。